嗱，我哋今日滷水豬肚啦、豬脷啦，同埋豬腸，我加一個柳梅肉嘅。咁咧，我呢個點樣處理呢一啲豬脷、豬肚同豬腸咧？可以睇翻我個視頻嘅。如果咁啊，啲肉咧就切一粒粒得啦。豬腸咧，我之前有講過啦，呢個係下邊尾部噶啦，我哋已經清晒啲肥膏噶啦。咁咧尾部咧，我哋一陣間先落個頭，即係頭嗰啲咧就比較厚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先落咗個頭煮到一半時間，少少腍咧就先放落去，再放個尾落去一齊煮嘅。咁咧大家咁樣煮咧就比較均勻啲，唔會話太腍啦。咁我係滷水啦，而家可以放啲。咁我哋八角啦，洗一洗佢，埋落去。薑啦，加水蓋過表面啦，然後加料酒。咁我哋開大火啦，一滾起嘅時候咧，就閂翻個細火。而家滾起咗啦，我哋將佢炒一炒佢，即係翻一翻。嗰個等佢周圍都有啲味啦，然之後閂細火，由佢燜9個字，9個字。而家已經燜咗45分鐘，咁我哋咧翻下佢。將面嗰啲放落去，然之後加埋嗰啲個尾嗰個腸尾，腸尾放喺下邊。之後冚翻個蓋，又中細火燜佢45分鐘，又再睇睇。咁而家我哋又煮咗45分鐘啦，篤下佢啦，都腍啦，腍腍地。咁睇下個人喜好，中意再腍啲啊，定係唔使咁腍。咁如果中意食爽爽地嗰啲就差唔多啦，但係我就中意再腍少少，咁我再翻一翻佢，將嗰啲面嗰啲放落去下邊，我再燜多佢。咁而家我哋已經燜完再45分鐘啦，我已經篤入去好腍啦，啱我個軟度啦 ，OK 啦，完成。咁就可以熄火上桌啦。